前三指咧，其實咧最重要嗰個嘅手指咧係一個手指公嘅，同埋你會發覺我哋嘅手指公咧同另外嗰4個手指咧係好唔同嘅。另外嗰4個手指咧喐動嘅空間咧得咁多嘅啫，但係你手指公咧係多好多嘅嚇。咁所以咧小朋友嗰個手指公咧，究竟佢用得多唔多咧，亦都好影響佢 overall 佢嗰個嘅操作嗰個工具嗰個嘅能力咯嚇。咁所以都要鼓勵小朋友咧多啲咧日常生活咧用多啲手指公去做嘅嚇。咁譬如有啲乜嘢可以玩咧？譬如頭先嗰個 exercise 有個籌碼咁樣嚇。咁我就會要個小朋友，譬如假設我將個籌碼收埋咁你翻去收埋乜都得嘅。咁然後咧，淨係露少少出嚟嘅啫。咁你叫小朋友幫你揾，你就留意到佢咧，究竟佢常用咩手指㗎？一般咧3歲之前啲小朋友咧，可能都會偏向多啲咧咁樣㗎。你發覺佢咧用嚟用去都用食指嘅咁樣。咁你咧就要開始咧鼓勵佢啦。唔可以食指嘅，成個過程咧只可以用手指公㗎咋。咁樣做手指公咧要啱啦，就係將個嚟夾翻開，攞翻個籌碼出嚟。咁可以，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嘅活動咧，就可以鼓勵佢哋咧用多啲個手指公個手指公咧嗰個嘅能力要再提升佢，咁佢整體佢去控制一支筆嘅能力就會提升。